晚安，嚟到印度電影2、3時啦，今晚咧係我阿 Agnes 同埋阿 Sonia 啦。係啊，大家好。咁我哋今日講嘅呢個印度片咧就之前都冇講過嘅，就唔算另類，但係個題材都幾特別嘅。係啊，今日想講嘅係運動電影。係啦，咁其實運動電影就顧名思義就用運動嚟做題材㗎啦。咁咁其實 Sonia 印度有啲咩運動係特別出名嘅咧？哦，咁呢個唔使問啦，即係好多人都會聽過板球咁樣啦。咁板球其實喺印度嚟講咧，即係基本上好似係佢哋嘅即係 national sport 咁樣啦。但係其實成個板球基本上喺所有英聯邦或者以前即係俾英國殖民過有英國影響嘅地方都好流行。譬如英國自己本身啊、澳洲啦、紐西蘭啦，跟住仲有就係南亞地區咁樣都好流行。係啦，咁就係啦，都因為即係對呢個板球認識都係因為話佢係因為殖民時代即係學識咗呢樣嘢，所以就咁流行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今日講呢兩套戲咧，都係同板球有關嘅，係咪？都唔係。係啦，一套啫。係一套就板球，另一套咧就係曲棍球，係咪？係。係啦。冇錯。咁咧我哋講嘅第一套運動電影咧，咁咧就係01年嘅那間。係啦，其實呢套戲咧，其實有好多人都聽過或者睇過，咁就自然佢有一個幾威水嘅紀錄，就係佢係當年奧斯卡嘅最佳外語片裏面最後5強嚟嘅。係啦，咁呢套亦都係即係由10年前千禧年開始，算係第一套打入國際嘅印度電影啦。冇錯。係啦，咁呢套戲就係呢個 Three Idiots 嘅阿米罕，佢就親自做監製兼主演嘅。係啊，其實係呢套戲令到佢開始投資同埋做幕後嘅嘢咁樣咯。係啦，咁啊講翻少少背景先啦。咁話說呢套戲嘅導演啊 Stosh Walika 咧，亦都係我哋上一集講過啊 Jordan Abba 嘅導演咧。係啊，冇錯。其實佢揾演員之餘都揾監製，但揾唔到人幫佢做呢個 producer。咁啊阿米罕咧就有義氣咧，就幫佢話我幫你做埋監製啦咁樣。係啊。嗱，就因為咁樣，所以可能就開咗佢嗰飯，就話想即係成咗個製片人嘅角色啦。係啊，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其實因為佢兩個係好朋友嘅關係，咁所以當然佢揾唔到人投資嘅時候，阿米卡就即係出錢出力咁樣幫咗佢圓呢個導演嘅夢咁樣。係啦，咁啊，我哋可以首先講下個故仔先啦。咁就個故事就其實發生喺印度嘅1893年嗰頭，都仲係處於呢個英國殖民嘅時代嘅。係啊。咁就話佢哋一班貧民咧，其實佢哋都受到呢個殖民地政府一啲欺壓咧，咁啊要收佢哋一個好高嘅稅啦。係啊。咁啊話説係咪好似個 captain 係咪？一個英國即係派去當地負責，即係類似總督之類咁樣嘅人物啦。係啦，咁咧就即係通常咧呢啲印度戲講到嗰啲外國嗰啲，尤其是殖民地主義派嚟嘅角色咧，一定係反派嚟噶嘛。係啊，冇錯，一定要。個 captain 咧就衰人嚟嘅，就話咧一定要收佢哋好重嘅稅。係啦。係啦，咁其實呢班貧民裏邊咧，其中一位咧就係阿米罕飾演嘅布凡咧。咁咧就佢就見義勇為，咁咧就好憤氣，就同captain 理論啦，即係話我哋冇理由收我哋咁貴嘅稅喎，我哋都已經咁窮啦。係啦。咁啊，同埋講緊個背景就係佢哋旱災，一班農民其實本來已經冇收成，但係仲要交重稅。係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咁呢個趾高氣揚睇唔起佢哋嘅一個 captain 咧，就竟然咧就同佢好似即係一個協議啦，就話咁好啊，既然係咁樣，不如我哋就嚟場比賽啦，就用呢個板球去定勝負。咁如果話就由呢個英軍派出一隊板球隊，就咁啊同佢哋嘅一個貧民組成嘅一隊板球隊咧就比賽。咁如果英國人贏咗咧，佢哋要收貧民3倍重稅。咁相反嚟講，如果印度嗰邊嘅人贏咗咧，佢哋就免3年嘅稅項啦。係啊。咁其實呢件事真係可大可小，因為一旦輸咗佢哋，即係本身佢哋連飯都冇得食，仲要收咁重嘅稅喎。即係呢個單止呢個食生計問題，仲係牽涉到一個面子榮辱嘅問題啦。係啊，但係其實有少少巧妙嘅，但係呢班人其實本來係唔識打板球嘅，所以其實佢好似係俾個選擇你，但係其實又喺度為難緊你。係啦，即係明知你哋唔識玩，仲要你哋去玩一樣英國人而印度人唔擅長嘅運動，咁好明顯就想你死啫。係啦。咁但係呢個 captain 嘅妹妹咧，
咁就叫做 Elizabeth 啦。咁其實佢就唔似佢哥哥咁樣，佢好似充滿咗一種殖民地統治嗰種咁嘅心態去睇呢個印度人嘅，即係佢相反嚟講佢比較善良啲。咁佢見到班貧民就咁受到呢個無理嘅欺壓咧，咁佢就決定咧就親自教佢哋打板球。嗯。係啦，咁期間佢仲中意咗阿Amir Khan飾演嘅巴芬添。係啦，咁呢一度咧就係啦，所以我哋頭先話其實點解佢哋可以即係佢哋點樣夠膽去接受呢個打鬥咧？咁開頭佢哋就其實都係一腔即係可能點講咧，有少少衝動就為咗面子就接受咗，但係後尾咧都有人相助嘅。係啦，咁就係講到話主角咧就要點樣去揾呢個打板球嘅人啦。咁其實佢哋個個都唔識嘅，咁就由佢呢班左鄰右里裏邊咧挑選呢啲比較有潛質嘅人啦。其實都係班雜牌軍嚟嘅。係啊。係啦，咁裏邊有一啲就可能係話捉雞好快啊，好利落嘅咧，咁就走去叫派佢出去比賽啊。有啲就可能得個吹字啊，又或者係一啲跑得好快啊咁樣啦。其實咁當中咧，就算貧民，即係呢班貧民裏邊都有啲階級分別㗎。係啊。咁好似話有啲人就係話係呢個 untouchables 啦，即係佢哋係個賤民係咪？係啊，都有人咁樣譯，即係話係賤民階級，即係喺印度種姓制度裏面，即係最低下嘅。咁好多人都會即係唔同佢哋一齊生活啊，避開佢哋啊，甚至會即係可能對佢哋好差咁樣，會趕走佢哋咁樣。係啊，咁戲裏邊咧就講到話佢哋揾球員去物色球員嗰時候咧，咁就啱啱撞正一個貧民一個賤民啦。咁佢就似乎身手好敏捷，咁但係咧佢當中啲人都唔中意佢，話喂，佢個階級同我哋有別嘅喎，我哋不如唔可以同佢一齊。係啦，咁但係個主角咧就力排眾議就話唔得，即係我哋而家唔係喺度分階級嘅時候，我哋一定要結起上嚟去對抗英國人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你睇到即係個故事嘅裏面都有少少寓意咁樣啦。係啦，咁其實成個故事就係講佢哋點樣透過呢個運動咧，去爭取翻佢哋嗰個國家嘅榮譽咧，應該可以話係。係啊，即係好明顯嘅呢一個用意係。係啊，咁尤其因為我以前聽聞嘅話，呢個故事嘅架構咧，有少少好似咧取材翻印度一啲真正嘅歷史咯。其實都唔好你可以咁係話一場，唔係有一場咁樣嘅球賽，絕對係。係啊，但係嗰個即係個事件，即係印度推翻英國殖民政府嗰個過程嘅推進。係啦。咁就話説話以前即係英國殖民地嗰時候有啲統治者嘅一個夫人咧，就同呢個印度嗰邊嗰啲開國功臣好似有斷情嘅，咁就將呢個野史就套落咗去呢套戲度咁樣啦。咁呢個我冇聽聞過，但係即係你講裏面電影帶出嚟嗰啲價值，咁其實即係都喺成段佢哋獨立運動嗰個歷史度都有嘅，即係譬如即係甘地又會講下即係點樣唔好歧視 untouchables 啊，即係要即係融合佢哋啊咁樣，嗰啲全部都有。係啦，尤其是佢比較特別啲，佢就用一個英國女人嘅角度去同情翻班印度人啦，同埋佢自己身為一個英國人，都算係一個入侵人哋嘅一個角色，但係佢反過嚟係幫佢哋啲中意咗佢哋其中一個咁樣。係啊，咁但係其實你問我就覺得呢一段我覺得寫得有啲奇怪嘅，即係當然你有一個咁嘅視點都係即都可以多元化啲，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一段麻麻地嘅。其實咧我自己就算覺得呢一段感情線唔係寫得太出色。係咯，我都係有咁嘅感覺，因為其實佢本來就咁去幫佢哋，或者係咯，即係我覺得已經夠咯，即係係咯，就唔使特登寫多咗咁樣。係咯，咁因為只不過係用一啲幻想式嘅場面去話俾知個女人中意咗個印度人啊咁樣咯。係啦。咁其實都唔好。都有啲特別就係當佢咧，即係佢用英文向佢表白話我中意咗你，但係阿米肯話小姐你講啲乜嘢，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咁樣咧。係啊。即係明白到佢嗰種即係佢對佢有啲傾慕，但係又完全大家唔可以溝通到嗰樣嘢。咁咧，跟住另外可以講下嗰個運動咁，當然又唔少得嗰個球賽嘅過程咁樣啦。其實你聽到我哋講前大半部，即係或者套戲大部分嘅時間都唔係喺度運動緊嘅，係啊，而係啦，最尾先有嘅啫。咁但係唔識睇板球嘅人又睇唔睇得明咧？我其實就覺得呢套戲咧就
224分鐘。好長。就正如阿 Sonia 所講，呢套戲頭大半段都唔係講運動嘅，中間又要講點樣去揾球員同埋學識點樣打波，跟住就講佢哋上場比賽啦。咁比賽嗰度嗰個時間力都拉得好長嘅，拍得非常之長咯。即係同埋我就覺得其實就拍得唔算太出色，因為佢太長啦，實在。又或者即係好似足球小將，即係完場5分鐘打一集咁樣。係，即係我哋嗰時候細個睇足球小將就係話點樣打一場球賽幾個月都未完咧，即係有啲咁嘅類似嘅。係有少少呢個感覺，未去到咁誇張，但係都有少少。其實阿導演佢好想咧將每一個角色都寫到，即係擺落講啊，佢唔想忽略每一個角色啊。係。同埋佢都因為咁樣，自不然咧就將阿米哈嘅角色咧就完全係將佢英雄化咗啊！講到佢無論佢個精神啊同佢個運動上面都係非常之好似即係唔算係好大好堅持嗰種咯，佢好成日好想拍佢哋嗰種堅持嘅精神咯。但係我覺得套戲拍嘅所謂運動，即係你唔好期望佢會拍到幾出色咯，係。冇錯，係啦，因為始終即係佢想帶出嘅核心嗰個價值都唔係喺個運動本身，而係周邊嘅嘢。係啦，同埋我相信其實個套戲最重要係都係講嗰種精神多過係嗰個運動，唔係可能因為我哋唔係印度人咧，即係睇板球對我哋嚟講真係好難去理解同消化嘅一樣嘢咯。我睇套戲嘅時候我未識睇板球，雖然而家識啦，但係都 OK 嘅，因為其實只係講即係其實佢都我覺得佢幾叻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將呢樣嘢逼單到一個唔識睇板球嘅人，其實都即係會跟到嗰個運動嘅。嗰個場比賽嘅過程咁樣，即係你會知道係佢哋有啲麻煩啦，即係唔係好順利啦咁樣，係咯，即係都唔會因為唔識個規矩而俾佢即係阻礙到咁樣。係啦，係咯。如果唔係，我諗佢當初喺外國人，即係喺外地嘅觀眾睇嘅時候，唔會話咁受落。我覺得呢個係佢叻嘅地方，但係亦都好似咁講，即係佢最後一場比賽拖得真係有啲耐。係啊，因為佢後尾講到每一個球員都有即係會受傷啊，會退出咗個場賽事，即係好似睇落去最後剩翻阿米哈一個咧喺度撲嚟撲去咧，即係我覺得有少少失真咁樣咯。係啦，咁呢一個就大家都唔使驚話，即係好驚板球嘅規矩成為一個障礙咯。係啦，都照樣可以正常如常地欣賞。講翻呢套戲先啦，咁其實咧嗰啲選角都得意嘅喎。話説咧，導演其實開頭咧唔係揾阿 Amir Khan 嘅，係啦，佢想揾阿 Shah Rukh Khan 嘅，同埋阿 Aamishek Bachchan 嘅。咁但係兩個人都冇檔期去拍，咁啊 Shah Rukh Khan 就向導演推薦咗 Amir Khan 啦。原來係咁啊！因為你會將會見到其實大家都有可能係有 Shah Rukh Khan 去飾演嘅。我覺得咁就唔同㗎啦，嗰件事。係啊，因為Shah Rukh Khan不嬲都以一個英雄嘅形象去示人咧，反而呢套戲裏邊啊Amir Khan就比較真係似翻一個平凡人咯，係啦。係啦。咁啊，另外呢套戲嘅女主角佢就叫 Gracie Singh咧，咁其實佢唔算太出名嘅。佢直情佢係出名嘅，因為呢套戲係佢即係 debut 嘅作品啦。但係佢真係其實都佢呢套戲唔算好多發揮咯。係啊。同埋佢跟住就冇任何戲係得過嘅，跟住雖然到而家佢又由北拍到落南面，都有拍過戲，但係都係冇辦法紅得起上嚟嘅。唔知點解咧？呢個就係，跟住好笑有個笑話就係咧，有啲人咧喺個訪問度話邊個係 Bollywood 裡面嘅友誼小姐，咁啲人就話係 Gracie Singh，即係我諗佢呢度係暗示緊佢冇殺傷力，完全唔會同到你爭嘢做咁解。咁啊，事實上係因為佢戲裏邊嘅角色做一個男主角嘅青梅竹馬啦，即係跳下舞啊、打情罵俏啊、呷下醋啊咁樣，其實即係個作用唔算太大咯。所以冇乜印象。點解導演硬係要加呢個角色落去咧？咁其實阿導演佢就呢個其實就其實就好似話係Amir Khan佢嘅意思嚟嘅，就想要多啲角色咁樣啦。咁但係呢個角色其實好多個女演員都去試鏡過嘅，咁包括阿 Freddie Mercury 啦。咁但係最後導演咧竟然就揀咗 Gracie Singh做主角，咁因為話佢跳舞跳得叻。但係就估唔到，都唔知係幫咗佢定害咗佢啦。可能因為佢新面孔，佢想有個新鮮啲嘅面孔去做呢套戲。係咯，唔係算太突出啦。係咯，都唔緊要，即係還好，即係個重點就唔係太多戲份喺佢身上，就都還可以，都唔係話太大影響嘅。咁又講翻啲那間佢上映之後嘅少少事件啦，咁就話其實佢喺好多個地方都參展過嘅。
係好多影展都出即係出席啦。咁變咗可能佢嘅知名度大咗。最重要就係佢得到一個 Oscar 嗰個最佳外語片提名啦，就更加令我諗其實都唔單止係套戲好睇，而係好似我哋即係早少少所講就係話，即係套戲太政治正確同埋太有呢個愛國意識，所以係即係冇人鬥得贏佢嘅。係啊，咁其實回顧翻過往印度咧，曾經入過 Oscar 去角逐過最佳外語片，其實得3套嘅啫。係。第一套就呢套《那間》啦，一套就係差唔多50年前嘅《Mother India》啦。同埋仲一套就係Salaam Bombay 啊，Salaam Bombay 就係Meena Ram 嘅作品啦。咁嗰套就好寫實嘅，完全唔係波利活，唔係大陸電影。係啦，但要隔咗成20幾年先至有出現一套那間入到圍，咁所以其實佢個都非常有代表性。大嘅係啊。咁同埋呢套戲亦都即係令到阿Aamir Khan去轉型到啦。係啦，咁都好嘅，即係當係即係俾波利活發掘咗Aamir Khan。唔係傳統商業男主角英雄形象嗰一種路線。我諗佢呢個對佢自己個啟發好大，因為一來佢就開始咗做即係監製啊，會投資啊，有自己嘅公司咁樣啦。二來就係佢都發掘到自己可以演即係演一啲比較有挑戰性嘅角色。係啦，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套戲對於演員嚟講重要啦。咁套戲對於印度影壇亦都重要啦。咁但係其實相對嚟講，你話佢運動電影，我覺得佢唔算太重要，因為佢佢始終都係要寫翻佢哋嗰個人為主，多過係個運動本身。冇錯，即係其實可以攞任何一個運動代替佢，只不過咁啱板球呢一種運動好有英國色彩，就好配合殖民地時代嗰個背景。係啊，即係代表咗佢哋要向呢個殖民地去反抗啊！呢樣事件啊嘛。係啊。同埋即係好似，始終我都覺得好得意咯，因為板球呢樣嘢係由英國人帶去印度嘅，但印度人就佢都視為國粹咧。係啊，即係你會覺得好奇怪，其他對於即係呢一段殖民歷史，佢哋又好似好多説話或者好不滿，或者到今時今日都會即係對英國人都有好多即係歧視啊，或者啲仇恨咁樣，但係偏偏板球佢哋又完全擁抱晒。我就估計可能因為佢哋印度人好多人都可以透過板球呢個活動咧。即係去晉身去另一個階層啊，咁所以佢哋其實好重視呢個運動同埋呢個項目咯。即係好多人都自願都係想做一個板球運動員㗎嘛。咁我唔係好知，但係的確即係當然佢哋對板球員係好崇拜啊。但係我又未知去唔去到即係好似巴西裏面足球可以令到你即係階級即係有一個流動性咁樣。咁我未知去唔去到。其實以我所知咧，啲波利活嘅男演員咧，佢哋話佢哋未入行之前係咩志願？個個都想做板球運動員。係啦，所以我就咁樣估計咯。咁我就唔知，我唔知呢個係純粹佢哋對運動嘅喜愛啊，定係嗰樣嘢可以幫到佢哋即係。兩樣都有嘅其實。呢個我就都有興趣發掘下嘅。同埋呢個板球運動係一個團體嘅運動，唔係話打網球啊，即係跳水嗰種單人項目嚟㗎嘛。佢真係要睇呢個團隊精神咯。同埋真係幾有趣嘅，即係你如果去到印度咧，真係所有小朋友咧都係街度，即係成日會打板球。即係呢樣嘢係好入屋嘅，即係唔係話即係唔似得香港人即係睇波，但係即係就係齋睇唔會踢咁樣。即係嗰樣嘢係好貼身嘅咯。講到咁多，我哋去一去廣告先，陣間翻嚟我哋講下另一套同樣都係關於呢個團結精神嘅電影。熱切印度電影2、3事，咁講完那間之後咧，我哋係講下第二套戲啦。頭先我想補充翻少少㗎。那間嘅意思其實解租稅咁解，係啦。咁嚟緊跟住呢一套咧個名就一聽就知道點解㗎啦，其實。Chak De India 07年嘅作品，咁出地嘅意思即係 come on 咁解，成個意思就係 come on India 啦。即係一啲加油啊、打氣嘅説話嚟嘅。係啦，咁就相對呢套頭先嗰套那間咧，比較年代比較久遠啲，我哋兩個都有啲記憶模糊啊嚇。咁呢套咧就比較新啲，咁同埋咧，因為呢套戲嘅主角咧就係阿 Shah Rukh Khan 啊。好啦，咁呢一套平均係一套Aamir Khan，一套 Shah Rukh Khan。係啦，平分秋色啦嚇。咁呢一套出 Chak De India 當年咧就當年上映都幾轟動下嘅喎。但係其實我想講咧，佢嗰個 setting 並唔係一套大片，雖然佢有 Shah Rukh Khan 即係做主角，但係佢 setting 唔係一套大片嚟。係啦，因為其實套戲冇除咗 Shah Rukh Khan 冇大明星掛帥，而阿 Shah Rukh Khan 亦都冇以佢一貫嘅演繹去演出呢套電影咯。係啦，咁呢套戲對佢自己嘅，我諗即係演戲嘅生涯都幾重要嘅，呢個可以留翻陣間再講。好啦，
咁啊，Chutney India 呢套都係運動電影，咁就係講呢個打曲棍球嘅，但係唔係男人喎，係女子曲棍球喎。係啦。咁咧聽到女子曲棍球，女人去做運動員，咁其實仲要喺印度。喺印度啊！你可想而知，其實人哋會有咩眼光睇呢隊球隊啦。係啦。咁就講一講呢個 Chutney India 呢個故事啦。好啊，咁其實呢個背景咧，就係講緊有一係講一隊女子嘅國家嘅曲棍球隊，但係咧咁教練係邊個咧？咁當然就係主角 Shah Rukh Khan啦。咁咧，但係呢一個教練佢有一個幾奇特嘅身世嘅，就係佢本來係一個即係全印度即係好出色嘅曲棍球員嚟嘅，但係咧喺佢即係當年有一場嘅對巴基斯坦嘅曲棍球嘅球賽裏面咧，佢就打失咗一個好重要嘅一球，係啦，咁咧就令到國家隊輸波。咁呢場仲要係 Hockey World Cup 即係世界盃添。係啦。輸咗波嗰時候咧，咁呢啲人梗係唔憤氣啦，咁就贏咗嗰個隊長就向佢握手謝意。佢出於禮貌就握翻手啦，咁但係俾記者影到，跟住大做文章就話佢咧通敵叛國啊，話佢叛徒啊咁樣咯。係啊，咁大家都知道巴基斯坦同印度幾乎係世仇咁滯，所以呢啲事情好敏感啊。咁啊，Shah Rukh Khan做咗呢個罪人啦，即係好似差唔多要孭上一個叛國嘅罪名。咁啊就喺自己嘅即係發覺喺印度冇自己容身之所，唯有離開啦。咁所以咧就講佢就即係離開咗家鄉，其實就唔知佢跟住去咗邊嘅。但係咧，當即係過咗好啲一段時間之後咧，呢隊女子曲棍球即係有機會出征呢個世界盃嘅時候咧，咁咧就但係就冇人執教喎。咁咧呢個 Shah Rukh Khan 喺呢個時候就出翻嚟啦。係啊，話說其實就話咧，連球隊個上面嗰啲高層都想解散呢隊球隊嘅，即係覺得女人打波冇搞咁多麻煩嘅，睇男人打波好過啦。係啦。咁但係就佢哋嗰啲另外一啲教練定係啲行政人員咧，就即係力排眾議，就話佢哋都仍然有保留嘅價值嘅。咁啊請咗個朋友啊 Shah Rukh Khan 就捲土重來啦。咁啊其實佢哋運動界嘅人知道 Shah Rukh Khan 當年係因為咩事走咗嘅嚇。係。咁啊 Shah Rukh Khan 翻嚟就真係為咗要攞翻佢失去嘅榮譽啦。係啦，但係其實講下當年佢輸咗場波，其實都係攞銀牌，咁即係其實唔係輸啲咩嘅，但係即係已經係好似好大件事咁啦。所以佢今次翻嚟係決志要咧幫呢個印度嘅女子曲棍球隊奪金嘅。係啦，佢仲係要特登揀一隊麻煩多嘅女子球隊。哦，其實唔係佢自己揀嘅。係佢自己揀。即係女子球隊佢自己揀，但係人佢係冇份揀嘅。人冇份揀，但係佢就人哋會話：哇！呢隊嘢好麻煩㗎喎，你呢個咁嘅呢個。咁樣呢個燙手山芋你都接嘅，佢話我就係要做呢樣嘢。係咯。係啦，咁所以見到佢非常之有決心。係啦，咁就講佢點樣去咧就組合一班嚟自唔同地方嘅印度女子曲棍球員啦。係啦，其實呢一點係好值得講，因為呢套其實我覺得同日間有少少相同嘅地方，佢都講咗好多即係外國精神或者即係印度呢一個國家嘅一啲基本價值咁樣啦。頭先你講嘅就係嚟自唔同地方嘅人。咁呢一點好有趣嘅，喺電影開頭咧都即係佔咗好一部分嘅時間咁樣嘅。咁就係講呢隊球隊咧，佢有好多唔同嚟自印度唔同，我哋會叫佢省份，但係其實喺印度裡面叫邦，因為印度係行呢個聯邦制嘅。咁所以佢哋做乜嘢咧，都要喺唔同嘅邦有代表。所以你見到就係每個邦有一個代表去參加個曲棍球隊咁樣嘅。係啦，咁當我哋自己報上名來嗰時候咧，佢就係話我係邊個，我嚟自泰米爾邦嘅。我係邊個，我嚟自呢個即係尼泊爾邦咁樣啦。冇尼泊爾邦，我隔離嗰個，即係啦，唔同嘅地方咁樣。咁但係咧，阿 Shah Rukh Khan呢個導演咧，唔係呢個教練咧，就好唔妥佢哋咁樣講。係啦。淨係同佢哋講咗句説話就話，你要話俾人聽，你其實你代表印度嘅。係啦，咁呢度你就會睇到，因為其實呢一個其實普通觀眾睇就睇唔出啲咩意義，但係如果你係當地人或者熟知佢哋一啲背景嘅話，就其實係即係有一個好強嘅信息喺度。因為好多時咧，印度佢哋啲人嗰個意識咧係自己嘅民族或者自己嘅地方行先，就即係對於國家嘅歸屬感係少啲嘅。咁所以其實呢一點佢即係特登想透過電影帶出，同埋呢度佢有講到嘅就係話，即係呢一班人咧，即係佢甚至連講嘅語言都唔一樣嘅時候，佢哋自己即係一 team 人裡面都溝通唔到嘅，即係要靠英文咁樣嘅。咁咧就發生好多問題啊，即係有好多爭拗咁樣。係啦，咁同埋因為呢隊女代表球員咧係嚟自唔同階層啦、唔同邦啊，咁變咗佢哋唔單止語言上溝通有問題，甚至可能大家第一眼見到對方已經係唔順超噶咯喎，係。
咁你會見到有啲人咧，佢其實個樣就唔似我哋平時見慣印度人，可能好似即係東方即係東南亞人咁樣嘅，咁即係係咯，即係大家自己睇落去都覺得好似你咁講就係即係唔係好熟悉咁樣咯。係啦，咁因為佢哋當中有啲人就係本身係佢哋個幫嘅一啲球隊嘅代表啦，本身即係實力都唔差嘅，唔弱嘅，有啲就好擅長即係啲曲棍球技巧啊。咁問題係就係佢哋都各自覺得自己我技術唔差，我使乜要合作同你？係啦，係啦。咁甚至佢哋咧針對翻個教練喎，甚至話咧我唔想同個教練合作，我哋一齊咧簽字咧趕佢走啦咁咯。係啦，咁呢度就都幾有趣嘅，因為話説咁 Shah Rukh 翻嚟又想攞即係贏咁樣啦，咁當然係地獄式訓練咁樣啦。但係其實因為好似頭先所講就係話，即係呢一隊即係女子曲棍球隊都冇人想理，冇人想接手嘅咁樣，跟住都係求其每年即係練一練就走佬咁樣，所以佢哋係唔慣咁辛苦嘅。係啦，咁除此之外，佢哋都每一個球員咧都有面對啲唔同嘅問題，嚟自本身啊，或者嚟自外來嘅問題都有。譬如話有女球員佢本身已經結咗婚嘅，咁但係佢為咗要參加運動，佢要離開屋企噶嘛，咁丈夫不滿啊，打電話 call 佢翻屋企話：你快啲翻嚟出席啲典禮啦！你咁樣行出去，即係我唔中意咯咁樣。咁但係個女人身為一個運動員咧，即係呢個係個機會嚟㗎嘛，可以代表國家出戰喎。係啦。係啦，所以佢就好極力去爭取呢樣嘢。咁另外都有啲即係五花八門嘅一啲女隊員咧，其實脾氣好差啦。係咪都中意打人嘅？其實咁其實好冇品嘅。係啦。咁所以你睇到就係 Alex 頭先講啦，即係各人有唔同嘅問題。咁佢呢個幾好嘅，其實成班女演即係女球員咧，都係唔係專業演員嚟，或者可能第一次參演電影咁樣。係啊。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做起上嚟嘅時候，你好有代入感，因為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明星。咁佢即係帶出咗一個問題嘅時候，你就會真係覺得好似係一個普通人嘅問題咁樣。係啦。咁就雖然佢哋係非職業演員啦，咁但係佢哋嗰個亦都非常之寫實咯嚇。咁又講到因為佢哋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優勝同呢個惡劣嘅一面咧，即係可能佢哋技術好，但問題就係性格方面嗱控制唔到自己脾氣啊，自視過高啊，唔合群啊。咁咧阿 Shah Rukh Khan 咧就話我要做呢隊嘅唯一一個反派，我要令到你哋咧就改邪歸正。係啦，即係其實用佢即係妖魔化自己嚟團結大家。係啦，咁佢就即係話我唔介意做醜人咯。係啦，咁結果佢係成功咗嘅。咁其實呢個教練都用心良苦啊！佢知道每一個球員嘅潛力去到邊度咧，問題要點樣教佢哋，要點樣令到佢哋真係可以發揮到個團隊精神咧去出戰咯。係啊，咁呢度同埋我覺得頭先有一點你講咗就係，即係佢特登將個 setting 即係設定喺一個女子曲棍球隊，就可以帶出到一啲佢哋更即係額外嘅艱難嘅地方啦。即係好似頭先你講，有好多屋企嘅壓力，或者就甚至連即係去管理運動嘅一啲政府嗰啲人都睇唔起佢哋咁樣。但係我覺得佢戲裏邊就冇講到呢個女球員點意識到原來人哋睇佢哋唔起呢樣嘢咯。哦，唔係，即係但係如果當佢個身份唔係女子曲棍球隊嘅話，有啲情節係發生唔到噶嘛。係啊。係咯。咁於是後尾將佢哋訓練到咁上下咧，咁佢哋要代表印度出戰去澳洲參加呢個世界大賽啦嚇。係啦。咁開頭第一場咧就對澳洲嘅，咁輸波輸得好陰功。好慘啊！個個都垂頭喪氣啦。係啦。咁最後因為後尾阿 Shah Rukh Khan 咧就鬧醒佢哋，話你哋呢班人咧都唔合作嘅。係啦。即係話你哋要諗下自己咧，即係你哋要用咩身份啊嚟去參加呢場比賽啊，咁谷到佢哋咧就即係每一場都係最後一戰咁樣咧，就要好用心去打。係啦，咁當然即係為咗要繼續有戲睇嘅話，咁當然係越打越好嘅。係啦，咁結局係點咧？咁我哋就唔講住啦。係啦，因為我覺得其實又係嘅，即係輸贏嗰一點又唔係最重要，我真係覺得係中間佢想帶出嘅一啲嘢咯。因為同埋我覺得係即係有少少係將成個國家嘅情況縮影咗，俾即係擺喺一個球隊裏面咯。係啊，我相信即係就算本身唔認識印度國情嘅人咧，睇落去即係呢個用一個好簡單咁樣一個球隊作為一個國家嘅選手，其實佢哋會明白咯。係啊。我相信會比那間明白啲。係，我覺得那間反而冇呢一個事件，因為那間好單一，就係即係佢對抗英國人咁樣咯。係啦。即係覺得嗰件事，同埋即係那間你又覺得太 dramatic，同埋即係你會覺得 Chak De India 個故事係即係容易啲入信啲咯，我覺得。佢 Chak De India 佢好強調佢哋係一個運動咯，而唔係話去即係
佢哋嘅對手唔係個敵人咯，佢哋好多時候佢哋本身佢哋要戰勝嘅係佢哋自己咯，係。係啊，冇錯。係啦。即係好似你頭先講話，佢有好多即係打波上嘅問題，或者一啲自身嘅一啲問題，即係佢透過參加呢一個運動，即係佢點可以自我提升到，或者即係佢得到咗一啲新嘅體會咁樣。係啦，咁咧呢個係即係個人嘅提升啦。即係相對嚟講，賴奸李成一味喺度將個英國人妖魔化咧，嗰種就太單一啦，實在。係啦，即係好平面。係啦。咁同埋講開運動就係其實佢哋全班人都識打呢個曲棍球喎。咁你話實我之後走去睇翻個 making of 咁樣啦，就係喺度 show can 再加埋成班女仔一齊喺度學打波啊咁樣。因為其實呢套同大家唔同就係好多打波嘅場面㗎。即係同埋佢好認真咁拍佢球賽嘅時候咧，咁所以其實佢哋唔可以打得太 hea。即係如果你即係唔似樣嘅話咧，即係睇個鏡，即係喺鏡頭睇起上嚟係即係唔係咁好嘅。所以其實佢哋都花咗好多時間，即係地獄式集訓呢個即係曲棍球嘅一啲基本嘅技巧咁樣。我覺得呢樣嘢都幾欣賞㗎，因為佢係有尾佢個劇情係講到佢哋去澳洲比賽咧，唔係佢呢啲雖然話係假嘅啫，但係都係睇真㗎嘛。係啊。即係佢每一場球賽都係完全唔欺場㗎，係即係節奏上啊、演繹上啊、嗰啲運動感啊，即係都俾到你睇嘅。咁所以其實佢個導演去要求演員都需要即係做一定嘅訓練，我覺得其實咁樣幾好咯。係啊，我覺得好，因為同埋你睇落去，你真係覺得好似模似樣咯，即係睇唔到啲咩瑕疵咁。同埋我相信係阿導演佢刻意唔要呢套戲有任何大演員。係，我諗好，因為如果唔係就會攞走咗嗰個即係注意力。係啦，咁另外要讚一讚阿 Shah Rukh Khan 啦。係。呢當年佢呢一套戲咧都算係一個大突破嚟嘅。係啊。咁因為其實有啲人就覺得啊，佢過到呢個中年危機，因為話説咁佢已經40幾咁樣啦。咁你同咪仲成日拍嗰啲情情塔塔啊，即係嗰種咧，即係其實你都知道自己都冇幾耐可以拍嘅啫嘛。即係佢要揾一個關口就過，即係要過呢一個關口。咁有呢套戲出現，咁佢可以演一個好認真嘅角色咯。係啦。係。同埋好似有啲風霜或者有啲過去嘅人咁樣咧，即係佢呢度就做得幾好，所以即係有啲人就覺得過咗呢一套戲之後，都覺得佢其實可以演一啲唔同類型嘅角色，即係起碼覺得佢嘅演藝嘅事業仲可以有好耐可以發展。我睇翻阿 Shah Rukh Khan 佢呢幾年嚟拍戲嗰個情況咧，即係自從佢過咗Deedas 過後嗰幾年開始，佢都揾緊自己個路向，即係佢嘗試唔想再演翻舊時好似嗰啲咁樣做啲公子哥兒啊、情聖嗰啲角色啦，即係去到06年佢係拍咗 Don 啦，做一個做反派啦，07年就出 Day India 做一個教練啦，咁去到之後後尾就同年就衝槍啲 Om 啦，Om 就係啊，同一年嘅係。係啦，跟住再去到10年就買呢條餐，你好明顯見到個 Shah Rukh Khan 佢係真係都係都變緊咯。係啊，即係佢好努力做緊一啲新嘅嘢咯。但係，即係我覺得係其實佢唔使真係每一套戲都要好似好突破，佢只需要有一套咁嘅戲話俾人聽，其實唔一定，即係佢自己選擇嘅話咧，咁已經好 OK 啦，我覺得。咁呢套相對佢比佢以往嘅表現咧，即係可能即係平實啲，但係我覺得都有個特別之處就係，就好似以前咁咧，嗰啲角色咁誇張做得。係啊。佢就比較真係咧似一個普通人咁樣咯，但係你見到呢個教練佢有過去嘅，佢知道自己曾經失敗、曾經跌倒過，而家要再重新再起，但係佢又冇太驕傲，面對一班麻煩嘅女人，我唔可以可唔可以叫八婆啊？就真係好麻煩嘅女人，係啊，即係每個都非常之棘手，但係佢咧就好冷靜咁去面對佢哋，點樣去拆解，即係嗰種呢種咁低調得嚟又有壓場嘅演繹咧，我覺得對佢自己個演藝生涯嚟講，係一個比較特別嘅挑戰啊！因為好，因為其實佢平時如果演大陸嘅戲咧，佢嗰啲眉頭眼啊，成日都係差唔多嘅，即係佢做咩唔同嘅角色都係有嗰種神態喺度嘅，但係今次就真係解晒咯。印度劉德華咯。係啦，係嗰種咯，係啦，即係。劉德華都要嘔完一兩次都要俾啲其他嘢你睇㗎嘛。係啊，佢呢一次就真係可以完全冇晒佢平時嗰啲咁樣呢一類嘅嘢，咁就睇得好順眼嘅。同埋我想講咧，呢個純粹係個人少少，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佢即係好冇吸引力，即係佢都仲有一個主角嘅 charm 喺度。因為話説當年其實呢套戲咧係喺呢個夏日電影節度做過嘅，咁咧我又走去呢個大銀幕睇，因為
好好睇，即係你同埋運動嘅電影喺大銀幕睇真係好好睇。咁咧我就同兩個朋友一齊去，咁有一個即係佢呢兩個朋友其實都冇乜點睇印度戲。咁我哋當然喺羅豪坊睇啦，咁你知羅豪坊 UA 係好高噶嘛，咁咧佢哋睇完之後咧係由10樓嗌到話哇好型好型好型，真係好好睇，嗌到落翻去羅豪坊地下嗌咗差唔多10分鐘。哇！所以呢套戲其實如果係有機會，即係我唔知咩機會可以有即係有得喺大銀幕再做啦，但係就真係唔可以錯過咯。佢哋就喺度嗌話手碌膠好型。係啊，真係好型。咁但係其實呢套戲裏邊佢真係佢將佢自己嘅個人魅力係壓低咗好多嘅其實。其實佢唔嗰個個人魅力就係平時演即係可能 romance hero 嗰一種魅力，但係佢今次咧即係可能佢有好多鏡頭，即係都有特登捕捉到佢好型嘅一面，即係嗰種係可能係講譬如佢訓練佢哋嘅時候好指揮若定啊，即係係啦，好有信心啊嗰種咯，即係係啦嗰一種係唔同嘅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套戲都即係喺大銀幕睇嘅話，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experience 咯。係，即係有機會嘅話就可以試下。咁嗰時候你喺羅豪坊睇呢套出 India 咧，啲觀眾反應係點？OK 啊，大家都因為尤其是後面咧講佢哋去打呢個即係 World Cup 咁樣啦，其實佢係拍到，因為你其實冇即係你會知道呢套電影你睇到一半嘅時候，你已經知道其實佢又唔係一套即係好傳統波里活嘅戲咁樣啦。咁咧，咁你可能會覺得，有一下覺得佢哋會唔會真係輸啊咁樣？所以其實大家係睇到好入神，即係好專注，就真係好想知道佢哋即係喺呢個比賽嘅過程中，即係係咯嗰個晉級嘅情況咁樣。咁但係另外都講翻套戲啦，當年就非常之收得啦，因為佢喺澳洲取景嘅後尾有後半段。係啊，應該係。所以聽聞話呢套戲喺澳洲播映嗰時候，亦都票房都好好，係嘛？咁我都好。其他地方都係啦。係咯，我諗因為即係咯，呢套戲雖然本身冇話好大片式嘅宣傳，但係始終有明星一個助陣，同埋即係一個好有 gimmick，即係你運動其實係好好宣傳咯。我覺得即係你人哋好明確個主題係乜嘢，同埋即係有個 gimmick 就係即係可能一班全新嘅演員咁樣。呢個都係個導演藝高人膽大之處啦。係啊，咁所以其實當年佢嘅 Filmfare 都攞咗幾個即係critics 嘅獎咁樣嘅，即係可能未必係即係大會頒，但係影評人可能即係咯，即係會自己揀一個獎，即係揀咗佢哋，好似揀咗 Shah Rukh Khan 嗰個角色就有好似最佳男主角。最佳男主角佢攞咗嘅。係啦。咁講到呢度咧，我哋可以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再講喎。去到第3節印度電影2、3節啦。好啦，講完呢個辣根同埋呢個 Chutney India 咧，係啦，呢兩套運動電影咧，咁我哋做一個總結啦。好。咁其實我就想講，其實呢兩套你都可以話佢係好成功嘅運動電影。其實都有其他運動電影，但係又好似嗰個迴響又冇佢哋咁大。咁我哋都想講翻就係我哋兩個比較喜歡嘅都係 Chutney India 係嘛？係啊係啊。咁其實比較翻咧，我自己認為咧，辣根佢嗰個抗爭嗰個意味咧，多過佢運動本身。係，其實我覺得呢兩套戲嗰個運動其實都係個切入點嚟嘅，即係佢最想講嘅嘢唔係運動，但係不過你好似你咁講，辣根嗰樣嘢係重啲，即係佢有一個好大嘅主題，即係好 overwhelming 嘅，即係係咯，就係要抗爭咯。係啊，但係我唔知道係咪因為咧，佢始終佢哋劇情講到佢哋太容易去學識個板球，再去打贏咗嗰場比賽嘅，好似有少少失真啊。反而 Chutney India 你見到咧，真係佢哋係影住晒班球員點樣去練波啊，去比賽啊呢啲，呢啲都係好寫實嘅情節嚟咯。係啦，同埋我覺得辣根就係有即係好似你頭之前講嘅太多情節或者太多角色咧，好分心。其實佢製作水準係上乘嘅，但係就變咗即係你就會好多副線，令到你即係個專注力散咗咯。係啦，咁相對 Chutney India 就或者正如 Sonia 所講，就可能比較製作個成本可能冇咁強勁啦。係。咁但係我覺得佢拍得平實之餘，其實佢都拍得到嗰種張力咯，即係有時嗰種運動電影裏邊。係，同埋你真係有啊！運動電影裏面最好睇嗰樣就係你好想睇個結果，或者好想睇下佢哋點樣打，同埋你會覺得嗰啲鏡頭啊，或者一個球賽過程拍得好睇咯。係
係同埋佢非常之成套戲都非常之清晰，都話俾你知一個曾經失敗咗嘅一個球員要點樣佢捲土重來，但係佢唔係為咗要個人嘅榮譽，佢係為咗要即係得翻一個世人嘅認同咁樣咯。我諗係國家嘅榮譽咯。係啦。佢覺得自己成日都欠咗國家面金牌啊嘛。咁我覺得我唔係覺得佢個心態絕對唔係嚴重咯，我覺得佢耿耿於懷嘅唔係單止佢輸波啊，係佢俾人誤會佢係個叛徒咯。我覺得兩樣都有咯，即係因為我覺得其實呢套電影都好明顯就即係有好重嘅即係愛國感情喺度嘅。但係我覺得佢嗰種愛國嘅感情嘅元素就當然我覺得係好正確嘅，都非常之睇到。咁就反而哪家就可能比較抽離少少，我就唔係好覺得到啦。係啦，同埋那間當你放咗，即係那間嗰個你感覺，我覺得反而嗰個愛國嗰個成分又唔係話低咗，而係冇咁明顯，因為你有一個壞人嘅角色喺度啊嘛。但係 Chuck the India 係冇㗎嘛，即係好似你講係自己同自己嘅比賽咁樣。係啦，咁但係我覺得那間佢作為一個運動電影，其實佢都俾到之後嗰啲電影一個參考，一個借鏡咯。嗯。係啦，但係同埋那間真係直情好誇張咁講，佢係有歷史意義。那間佢咧10年，即係上年咧定唔知係咯，上年定唔知今年咁樣啦，佢係出咗個10年紀念版。但係通常啲真係外國嗰啲好經典嘅電影話先會咁樣，但係那間都罕有地做咗一次咁樣。同埋那間係有人即係幫佢出書記錄咗佢拍嗰個過程啊。同埋到今時今日咧，即係我睇開嗰啲 blog 咁樣啦，有啲人間唔中都會要講下那間，即係好似要回顧一下，即係做一個 series 寫好多嘢，即係 tribute 翻那間咁樣咯。所以其實喺影迷心目中呢套戲，我諗即係好有意義。可能或者始終年代太久遠啦。我就即係始終最大問題就係佢個片長問題。所以我就會覺得那間即係佢冇。即係我心目中冇其他人散得咁好咯。係咯，我就覺得長都係一個問題，同埋好多嘢其實真係就唔係喺個主線以內嘅，即係有啲斟酌話係咪即係可以唔要咁樣咯。係啦。相對出啲 India 就明快啲。明快啲啊，係啊，佢都唔算太長啦，呢一套。2個零鐘。153分鐘。係咯。係咯，亦都冇啲太過不必要嘅劇情出現啦。係咯，即係好集中嘅，即係大家會睇得好投入。係啦，咁如果想睇一啲另類嘅題材，咁加啲勵志啊，加啲唔同嘅元素，咁嘅觀眾可以選擇下呢兩套電影啦。同埋我覺得七點人可以補一句嘅就係咧，我覺得又係一啲好即係好普世嘅題材咧，即係人人都睇得明咁樣咯，係咯，即係好容易受落。好，咁或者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臨尾咧就送一首七點人裡面嘅歌俾大家聽下，感受下裡面個好勵志、好激昂嘅氣氛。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星期再見。好，拜拜。拜拜。कुछ करिए नस नस मेरी खोले हाय कुछ करिए बस बस बड़ा बोले अब कुछ करिए ओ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 हाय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 चक दे गलियों में राशन की फलियों में बैलों में बीजों में ईद
ईदों में तीजों में रेतों के दानों में फिल्मों के गानों में सड़कों के गड्ढों में बातों के अड्डों में भूसा रोज भर ले 10-12 बार कर ले रहना न यार पीछे कितना भी कोई खींचे टस है ना मस है जी जिद है तो जिद है जी किसना यूं ही पिसना यूं ही पिसना यूं ही पत्थर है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 हाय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 चक दे हो चक दे गिल्लिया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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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where to run, nowhere to hide. This is the time to do or die. Nowhere to run, nowhere to hide. This is the time to do or die. लड़ती पतंगों में भिड़ती उमंगों में खेलों के मेलों में पल खाती रेलों में गन्नों के मीठे में खतर में छींटे में ढूंढो तो मिल जाओगे कफ्ताबों हीटों में रंग है समाज बिखरे और खुल के आज बिखरे मन जाए ऐसी होली रग रग मचल के बोली दस है ना मत है जी जिद है तो जिद है जी किसना यूं ही पिसना यूं ही पिसना यूं ही पत्थर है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 हाय कोई तो चल सिद्ध फड़िए तू बेतरिए या मरिए